將你最後個5位嘅電話號碼寫落嚟，咁我就可以幫你預測呢一個運程啦。呢一個號碼咧係好善於去表達㗎，亦都好中意去説話表達㗎喎嚇。小心啊！嗱，呢個號碼咧又容易有啲嘅是非㗎，但係咧亦都會容易咧情緒起落好大㗎，因為咧7呢個號碼又多咗個0啊。嗱，0咧就係一個感情數，呢個感情數咧0咧又代表小心喺愛情咧不穩定或者會缺失㗎喎。嗱，呢個號碼我作為提議你喺愛情呢個運程裏邊咧係需要改咗佢嘅。好啦，點都好啦，你有冇啲咩特別事情，例如財運啊、健康啊、事業啊等等，你係想問㗎？啊，事業係咪啊？嗱，我哋睇一睇呢一個號碼，關於未來嘅事業運對你係好定唔好啦，好唔好？嗱，你試下喺呢度易經64卦個牌裏邊，你抽一張就係你嘅事業運嘅。呢一張咧喺易經64卦裏邊咧叫澤雷隨啊。澤雷隨嘅話咧就係話冇太大嘅特定嘅人生目標，即係話個事業嚟我就盡量做啦。如果冇亦都冇所謂啊，叫做方向未明朗喎。咁你其實有冇啲咩特定嘅事業好想明確一定要做到一啲嘅目標㗎？想賺多啲錢係咪啊？嗱，我哋再出多一張關於財富嘅問題，好唔好啊？OK， 嗱，嚟多一張，諗住財富，然後就抽一張咁樣嘅。嗱，喺易經64卦裏邊，呢一個就叫做對為澤啦。對為澤咧有一個好處就係話以口去生財係非常之成功嘅，同埋做一啲係演藝啊、娛樂嘅事業咧，亦都會非常之成功嘅。喺事業方面咧，你係一個比較冇所謂隨心嘅一個人嚟嘅，有我就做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有啲乜嘢關於命運上嘅問題，可以幕後私信我。係會同大家分析解答。